係第一次80蚊試玩，跟住到而家就係減到20幾磅嘅佢係。你出埋下都咁多人喺度係啊。試過係網上揾，就冇見過我真人嘅，張相去睇。咁我對咗身高同埋呢個體重佢啦，咁佢就同我設計每一日我應該食幾多嘅碳水啦、菜啦，同埋嗰個蛋白質。咁就真係嗰陣10年前係講緊係用個磅自己去稱住每一餐煮之前嘅重量同埋煮咗之後會縮咗水啊嘛，咁你應該係煮之後嘅重量咁樣計翻嚟食咯。咁嗰陣時我應該煮咗大概1個月到啦，咁其實食唔飽嘅，咁每日都同間營養師講，有咩感覺？我好肚餓，我食唔飽。跟住但係冇辦法，因為都俾錢買個營養餐嘅，咁就食咗。跟住之後咧，其實都係3個月到啦，其實開始了解翻原來咧個身體會記住你減肥嘅喎。咁其實你最基本係要3個月 keep 3個月，但係我當時係1個月就已經見到我瘦咗5 kg，當時都 OK 㗎啦。跟住我就開始。就去翻一個惡性循環，我好掛住啲垃圾食物，跟住又開始食翻，跟住之後又變翻搞完型啦。嗱，其實咧講真，去睇營養師咧，冇見過個營養師，冇見過營養師，但係都要俾5000蚊喎。10年前齋睇冇見過人都要望我，即刻望住自己咁樣。好搞笑！啱啱問佢有反光嘅嘢就即刻。我話其實你人生有冇試過嗰陣時肥係真係冇自信？佢話自卑嘅。我話點解為之自卑啊？佢話其實真係唔中意影相，唔中意出街，唔中意食啦。但係佢話而家減完咧。即係嗰條罅咧，佢都要咧照一照，然之後跟住經過。佢話開始有啲自戀啊，即係當你減肥減到自戀，你就成功咗啦。冇錯，瘦咗同埋成個佢話塊面冇咁黃啊，最緊要佢話。係啊，個氣色冇咗，個氣色係而家唔化妝，其實都已經唔黃咯，最多曬黑咗啫。同埋點解頭油喎？你話？係啊，頭油真係好大改變，同埋面油啊，尤其是之前咧係肥嘅時候，我化妝都化唔到，淨係搽個防曬咁就算啦。咁而家係好大嘅改變添啊！真係明嘅，大家化妝嘅都明㗎啦。係啦，但碳水應該揀啲乜嘢啦？乜嘢肉係比較好啲？同埋最緊要係菜咧，原來纖維咧，隻菜都唔同嘅喎。我以為生菜啦，好簡單啦，原來水嚟嘅。係啦，食生菜不如食菜心，食菜心不如食秋葵啦。秋葵係好好嘅嘢嚟嘅。係啦，同埋我記得話其實一餐正常要有8種顏色㗎，但係大家都做唔到嘅。你唯有透過 check 去搞掂呢件事啦。又真係急症即刻入咗去，跟住後邊原來都係肛裂。咁之後啦，咁就